咁都要玩 live 真係，唉！你換咗香港 ID 未？換咗啦。唔該，你而家俾我copy。啊，咁而家4張 contract，你簽呢個新嘅。呢一 contract 你嗰張 contract 喺 pass 嗰度。我得呢張，俾翻呢張。叫太太睇翻呢個簽名啊！呢個就係太太簽名嘅。係，叫佢跟翻呢個。即係你咁要跟咯，你簽唔到咪要簽第二個。呢有我地址，叫佢寄翻晒俾我啦。咁呢度有啲嘢我攞翻先。咁我 passport 係咪擺度啊？喺呢度啊？第日葉文華先要幫你黐個 visa 佢啊嘛，好似咁佢哋黐落去㗎嘛。Visa 要幾多禮拜啊？2個禮拜得唔得啊？我其實同你 book 咗幾多號啊？10月21號去做啊。但係我 Visa 係咪下個月就要冇晒啦？嗬，過期啦嗬？11月啊嘛，佢哋。係啊。係咯，我10月21號同你做啊嘛，你唔使理佢㗎啦。你11月4號啊嘛。佢知道喺邊度簽名之後嗬？我打交叉啦。我寫咗一共有11個簽名。如果佢唔明就我就問你啦。呢個係咪用新嗰個咩啊？新嗰個地址啊？要新地址係呢個咯。要用新地址㗎啦，因為你10月21號你搬咗屋啦嘛已經。係啊，但係呢度點解唔係新地址嘅？以前呢個舊㗎嘛，呢個 contract 你睇咪都2019年啊，睇咪都。睇咪講下呢個啊？呢個先係2019年㗎嘛。